今日咧我就去咗中央圖書館參觀咗盧清遠老師同幾位嶺南畫派第三代嘅名家林湖灰啦、黃文達啦，同埋羅志強先生嘅即係幾位都係我嘅師叔啦。佢哋嘅畫展啦，咁我都出咗條片講佢嘅花絮嘅，咁大家都可以睇睇啦。咁一路參觀嘅時候咧，有畫友都問：可唔可以即係叫我分享下一啲對老師一啲作品嘅睇法啊、賞識一番啊咁樣啦。咁當然啦，我又唔夠膽啦，但係即係拋磚引玉咁都講咗少少啦。咁但係就始終喺嗰個場地嗰度咧，我哋冇時間去逐幅畫去講，咁都令我咧有即係靈機一觸。不如咧我可以拍條片分享下我對老師可能幾幅啦，我而家抽咗8幅作品，睇下一條片錄唔錄晒啦嚇，咁就睇下我自己對呢幾幅作品嘅啲嘅睇法啦，睇下大家同唔同意啦。拋磚引玉可以喺留言嗰度咧，大家分享下大家嘅啲嘅睇法啦咁。咁第一幅咧，我係揀咗老師嘅作品《白虎雪中》即係呢張老虎嘅作品。咁呢張作品我覺得係完全完美地發揮咧咩叫 less is more 或者係叫將簡潔發揮到極致嗱，咁有別於一般嘅草澤雄風，大家知一般金黃色嘅老虎其實本身都好資訊豐富噶啦，老虎亦都有啲好即係 signature 嘅老虎紋啦、紋理啦咁加上啲草澤啲亂草重生嘅感覺咧，成幅畫嗰個資訊係好充沛嘅。咁呢幅咧其實係一幅非常之大膽嘅嘗試。你見到咧入邊嘅資訊量係相對草澤雄風咧，一般嘅草澤雄風咧其實少好多嘅，係 white on white 白色嘅風雪嘅背景，再加一隻白色嘅老虎，而亦都因為隻老虎本身係白色啦，所以你去勾線去定個輪廓嘅時候咧，亦都係用一啲比較淺色嘅墨咁去襯托翻，所以其實成件事咧好容易會令人覺得唔夠嗱，但係咧好明顯畫家係並唔會覺得唔夠之餘，係你從佢個落款就知㗎啦。嗱，如果我哋一般畫完畫，你睇翻個畫面，如果你覺得唔夠資訊量嘅話咧，最簡單㗎啦。提喺落款嘅時候提首詩啦，係嘛，寫多幾句嘢啦，或者放喺畫面上面一個比較顯眼啲嘅位置，令到個畫面感更加充實一啲，係嘛。但係你見到阿老師嗰個落款你知㗎，佢唔係好 typical 嘅喎，佢將佢放喺左上角比較高嘅位即係好明顯畫家非但止唔係想令你覺得入邊資訊量要足夠，仲要令你好明顯感覺到嗰種荒涼感，去營造種荒涼感而荒涼感之餘呢，因為隻老虎呢，其實相對因為呢張係一張6尺嘅大畫嚟嘅，相對嗰隻老虎呢，其實唔係霸佔咗個畫面好大嘅部分嘅啫。而你睇下，其實除咗隻老虎之外嘅其他位呢，全部係透過啲簡單嘅渲染。嗱，我講簡單唔係講嗰個技術簡單而係講出嚟嗰個畫面嗰個豐富程度嗰種簡潔OK 透過啲比較簡潔嘅渲染去染出嚟。而咧，你睇落去咧，你不但止唔覺得空洞，你仲覺得咧好似後邊有啲暴風雪想冚緊埋嚟嗰種嘅動態。而你見到前面用啲白粉啦去即係營造畫咗一啲嘅好似雪花冚埋嚟嗰種嘅感覺咧，你都見到咧，其實係 barely minimal， 其實真係僅係得幾笪嘅啫。嗱，呢個咧亦都係平時我即係我自己一個最壞嘅習慣，就係你有時做下嘅時候咧加多一兩撇啦，係嘛，加多因為你覺得暴風雪啊嘛，暴風雪即係冚埋嚟嗰種係要 bling bling 好虛冚嘅感覺啦，係咪？咁你都不經意咧加下咧，好容易加到過咗嗰個最 optimal， 即係最理想嘅狀態。越一多嘅話咧，反而做到個效果咧係即係多而無當，係咪？成日都會有咁嘅情況出現所以呢張真係要寫個服字。咁第一個服就係咩呢？第一個服就係如果我真係俾我畫嘅時候，我一開始喺張6尺嘅畫嗰度，我夠唔夠膽淨係畫一隻唔算好大隻嘅老虎啊？而你知道你後邊淨係畫雪景，我一定會畫大少少隻老虎啦。我驚後邊嗰個感覺比較空洞一啲嗱，所以呢個係藝高人膽大，佢對自己嘅自信，畫家對自己嘅自信。第二，你畫後邊嘅暴風雪，其實我到而家我再睇翻，我都唔係好明白點解其實唔係畫出好多嘢，唔係染咗好多嘢，但係其實你係覺得佢係有暴風雪咯，係咪？同唔同意啊？其實只係染咗佢嘅即係老虎隻
腳邊即係右下角少少啦，同埋左上角啦。嗱，其實成幅畫嘅左下角同右上角都係接近係白嘅喎。係咯，即係點解？但係而出嚟個視覺效果又的確係一個暴風雪之餘，你會覺得後邊好多嘢發生，山雨欲來風滿樓嗰啲咁嘅感覺。而都更加伏嘅一樣嘢就係，咦？咁你覺得暴風雪打落嚟，俾我就真係會整多幾劈白粉落去嚇。但係而家咧，其實白粉個上量真係好克制，好克制。所以呢幅畫咧，其實係膽量技術嘅結晶嚇，真係寫個伏字。咦？咁都講咗5分幾鐘啦，咁啊，即係太貪心啦！我估我一定講唔到8張，可能我分上下集啦。如果大家唔介意嘅話，係咯，咁所以時間有限啦，我就講重點啦。其他譬如個老虎嘅形態啊、絲毛啊等等嗰啲咧，就都冇時間講啦嚇。最後就提一提眼神咯。你睇老師嘅猛禽，老師中意畫鷹啊、猛禽啊、猛獸啊咁咧。我上次有次係接受藝文字訪問嘅時候都有提呢樣嘢嘅，就話老師嘅畫好有種謙謙君子嘅中庸之道嘅感覺嘅嚇。佢畫啲猛獸咧，你睇落咧係好有型嘅，好有神嘅，但係又唔兇惡嘅。咁呢個都係反映即係同個畫家性格係有關嘅呢啲嚇。咁啊呢啲好啦，唔長氣啦，第2幅咯。跟住到另一幅作品啦，花好月圓牡丹啦，畫咗好意頭喎嚇，5朵嘅牡丹花，唔同顏色。其實我自己咧係當然啦，牡丹係無論嶺南畫派或者係即係 generally 國畫，其實都係成日都畫牡丹噶啦。我自己咧好怕咩咧？係好怕5顏6色七彩嘅好豔麗嘅牡丹嘅。我覺得成個畫面，通常好多時咧畫牡丹嘅人都係希望就係咩花團錦簇啊，即係好多唔同顏色啊咁樣樣。咁但係呢幅咧其實都係好多顏色，但係咧另外一個幾深印象嘅位係咩咧？就係佢用色係好豐富，但係你係仍然覺得好雅嘅。咁點樣可以做到用色豐富但係亦都好雅咧？我諗其中一樣就係你留意下，譬如左手邊。嗰3朵花嚇，咁係以紅色啦、橙紅色啦咁為主啦。咁所以你見到咧，下邊嘅樹葉啊，即係襯托嘅樹葉咧，係墨啦，同埋一啲墨藍啦。咁跟住我哋右手邊你見到咧有2朵係用濕畫法去畫嘅，帶有草綠色嘅白牡丹啦。咁而下邊嘅樹葉咧，因為白牡丹啊嘛，咁所以下邊嘅樹葉咧就用翻草綠色即係比較個明亮度啊，或者嗰個 saturation 比較高啲嘅顏色咯。咁所以成個效果睇出嚟就係明明係用色好多嘅，但係你都會覺得其實好雅嘅幅畫係。咁另一個嘅技巧就係嗰個畫面嘅多樣性個 variety。你見到有即係5朵啦，即係盛開咗㗎，有5朵啦，另外啲花冧去點綴啦，咁就算開咗都好咧，零零舍舍你見到有一朵咧係唔係用濕畫法嘅喎。咁另外4朵你見到係用濕畫法，用白粉去畫上去㗎啦。咁一朵零零舍舍咧係唔係嘅咁所以變咗咧，而嗰朵就喺2朵即係一左一右濕畫法嘅中間間開咗。咁所以其實係令到個畫面係提供即係無論嗰個顏色啦，即係個花嘅顏色啦，另外亦都係嗰個畫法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多樣性嘅 variety 咯。跟住月亮啦，月亮咧亦都好多時咧，我哋睇有啲朋友咧係咪新手咧就好容易睇得出噶啦。嗰個月亮畫得自唔自然咧？咁其實月亮就本身就唔難畫嘅，大家都知啦即係揾個湯煲個蓋吸住佢都係少少技巧嘅老師教落就係咩咧？可以考慮喺張紙嘅紙背嗰度咁用啲容易啲擦啲嘅即係粗火粒啲嘅炭筆啦，即係唔好用嗰啲鉛筆6B 5B 嗰啲好難擦嘅。OK， 咁跟住喺後邊咧就氹氹框跟住嗰個煲蓋就框咁喺個畫面個紙背嗰度。咁咧好啦，你唔使畫得好深嘅喎。咁當你反翻轉張紙噴濕佢，因為個月亮係要噴濕畫噶嘛，你一噴濕佢嘅時候咧，佢就好顯現出嚟㗎啦，嗰個氹氹框嗰個圓形。咁你到染晒啦，落晒白粉之後啦，咁你咪調翻轉張紙擦翻啲炭筆印咪得咯。
咁同埋你睇呢度啦，老師就係好自然嘅染得咁其中一個好簡單，你唔好真係氹氹框咁染晒成個圓形咯，係嘛？其中一個因為有時啲月色啊、啲雲啊、遮遮掩掩啊咁噶嘛，係嘛？咁其中一個 corner 咁你咪留翻佢唔好染啊咁就會得出即係當然啦你睇老師畫就計意嘅，永遠都係幅畫叫花好月圓啊嘛，係咪？花又畫得靚月亮咧又得咁皎潔咁兩樣加埋咧就形成咗呢幅咧百看不厭嘅作品啦。嗱咁已經10分鐘啦，我諗我就可能我只係能夠講多一幅啫咁講下呢幅雨荷啦。嗱呢幅咧真係我又係有幾 inspiring 嘅呢幅雨荷，唔使真係畫啲雨出嚟嘅，係咪啊？甚至咧，好多人畫雨荷嘅時候咧，係好中意咧畫啲露水喺個荷葉上面啦。當然呢個畫法冇問題嘅，有時老師都會咁做嘅但係咧，老師其實話老師咁講啦，我自己都覺得係嘅。嗰粒水珠咧根本上就唔難畫，亦都好多時咧會令到我哋，譬如我啲可能啱啱初學嘅朋友啊，佢覺得由於唔難畫啦，畫到出嚟咧嗰粒水珠好立體啦，會令到覺得即係生色不少咁樣嘅，會㗎咁但係老師咧，點解就用呢幅畫話俾我哋聽咧？唔使嘅，唔使嗰啲雕蟲小技繼續係用我哋嶺南畫派嘅絕技渲染渲染個技術。你落緊雨又得，又係雨荷，係咪？有時落下雨又停下雨，係嘛？又係雨荷落完雨之後，咦？即係少少透翻一啲陽光時陰晴不定，又係雨荷。所以你見到咧，其實又係你睇嗰個背景嘅渲染，係令到幅畫即刻貼題嘅。咁而當年啦，因為平時我哋畫荷葉啦，好多時都係好多唔同顏色啦特別係會用得綠色，傾向綠色多啲嘅。咁而落緊雨啊嘛，落緊雨整體睇落去嘅所謂嘅觀感個明亮度就要適當地調翻低一啲啦，即係唔好咁明亮啦所以少咗綠色啦，少咗草綠啦，多咗係用墨藍啦咁令到成件事睇落去咧係更加切合嗰個落緊雨嗰種陰晴不定嗰種嘅氣氛咯。另外咧，大家就唔好覺得後邊嗰啲咧滲落嚟嗰啲光一條條嗰啲光咧，好似好易畫咁喎。其實我話俾大家聽係好難畫嘅。有兩個大忌嘅。第一咧就千祈唔可以過深，一深咗嘅話咧，即係簡單嚟講，你染濕咗幅畫嘅時候咧，你輕輕睇到就已經係嘅啦。你如果你覺得夠色嘅話咧，往往咧調翻轉乾咗之後咧，你係反而覺得太深色嘅。此其一啦，其二就係咧。唔可以一條條咁清楚嘅，其實佢係光係有啲散射噶嘛我哋會令到佢係好自然咁過渡先得嘅咁係啦，咁其實咧咁傾咗10幾分鐘啦呢條片係去到呢度先啦，好嘛？我都唔想太長咧，因為同埋咧，其實以上咧完全都係我自己個人見解嚟嘅啫全部咧冇係向老師求證過嘅，絕對係有機會完全過分解讀噶咁所以咧，你都可以咧聽完我咁講之後，你攞去就問老師，喂，麥石講嘅嘢係咪亂笠噶？係啦，咁等大家咧喺 comment 嗰度再向我賜教下。不過都係主要係拋磚引玉啦。等大家咧可以我哋各方面啦多方面欣賞老師嘅每幅嘅作品啦。趁展期仲未完結咧，我哋快啲去中央圖書館度睇啦。